I'm better off without you. I don't need you around, don't need no one to hold me down. I say有效率，擺晒啲 QR code 喺度，咁就即刻掃碼入去啦。都有喎，係30蚊，有半價喎，咁筍嘅。我嗱，呢一站係即係舒淇見面。好啦，朝頭早又嚟到戶號巷咧，咩好方便？就係住喺呢度。係啦，呢度咧唔係打通咗嘅，咁啊夜晚就開燈啦。而家我哋離遠個塔嗰度正前方長江大橋，就長江大橋啊，定緊咁大嘅。武漢長江大橋。係啦，我哋都仲未去觀光嘅，其實呢度，尋日只係好眼瞓咁樣完成咗一個景點。今日就精神啦，今日就精神啦，瞓咗覺。好啊，朝頭早嘅景象啊，戶部巷啊，以前啊好多又係做小生意嘅人啊喺度，而家都一樣。係啊，翻嚟又買手信，應該咧買盒櫻花餅。Hello，唔好整個，唔知係咪呢個咧？有一個佢話有啲做咩規劃展示館幾好睇，唔知係咪呢個？但好似冇開喎。唔知係咪呢個？咩叫鬥級嘅？健康名全日鮮食。呢度可能見到少少嗰個旺角啦。如果佢咁高嘅話，一期開，即係類似永慶坊咁樣。係。以前呢間一定係有啲工廠。下午茶享受宴客歡迎，纯手工现做玛格丽蛋糕已售卖中，现在打卡拍照上传平台。好倉庫啊！活動詳情請諮詢。但係咧，如果你用普通話讀，覺得都幾唔係好熟。我哋將呢個地方就，即係我哋冇幫襯過萬家咧。哦，呢度好呢度。良渚倉庫。有呢隻啊！之前啲人咧特登咧去長春啊，因為啲人整咗個冷嘅樹啊，呢度都有。大家各有各嘅地盤。谁又能把我人生的潮起潮落？谁能知道幸福是怎样的生活？谁能知道快乐是怎样的选择？谁能知道为这一生
把我任性的追逐。哇！去到轉酒店，聽日就起跑。依間叫做瑞泰國際，因為咧呢度就係近起跑點，大概行10零分鐘，唔錯噃。依間近機場啦，呢度係近機場嘅酒店啦，幾好幾好幾溫馨嘅兔仔。好，景觀咧就新推嚟嘅呢度，所以就冇乜景點，對面有啲居民樓咁樣咧，唔錯唔錯。这种90点都还可以，一般5 A 级的行到唔係啦，我哋冇所謂，我哋擺抽咗啦嘛，所以完全冇壓力嘅，幾多點都得。睇夠咪走咯，睇晒先。看来还不错。底村呢個唔係大村，草草書嚟嘅。但係幾靚喎，呢個草書。有啲草書我真係唔識就，狂草啊！唔靚。呢啲狂草咧，要撩乜鬼？許多見到。啊，偏中就係呢個。主会场啊，这个主会。應該有個廁所喺裏邊，咁得意。有编综合辅导的节目。哎，我也说。一个人50。哦。我呢個睇50蚊啊！要冇。 65歲以上。呢個唔知咩哇！梅花謝咗，我覺得係。哇！好靚。啊？有啲聲。聽日又跌幾度啊又〜呢山就跑死馬。吃完了，那是吃完了，当时你们过奖。是了，你我家我说你怎么来的？那不给了你，那不给，那肯定是抖的。这不得，这一到哪，我家就打个脖子是冤，是吧？那不叫个冤嘛？你不信你问别个，这导游不就你过来的？到了咱们的自己跑。我没记。我这不是绕远了，我留下他们就坐着留着。坐到这有啲意味哦，因為佢咁樣轉。好靚啊！咁快㗎？呢個咪台灣嗰隻啦，台灣嗰個 logo。
发。你下午在家跟叔叔一起，不要跟我们一起了。你在家睡觉啊？係，係咯。幾食到啊？不停咁燒咗又起翻，燒咗又起翻。要看下去，哪里咱们会买的呢？没现钱的话，你需要没现钱的话，他哪个钱哪个吗？哪个能有哎呀，这就旧版啊，名字。结婚会真的，这么漂亮的，是不是有彩的？南海茶山。人家神龟啊你！拍个什么？我来拍一下，我一个没。要姓呢個嘛，要姓嚴啊。兩個寫法咧。炸你唔識，而家看你是要过来的还是要自己承担？
咩土家族啊，畫顏色唔似，顏色唔似，顏色其實有啲似降圖衫。日本仔成日玩嗰隻咧，我就喺度攞嚟諗嗰個狼咧，咪有佢有一隻，佢有個名㗎，唔記得咗。佢日本咪有一隻係滑狼啊，我唔記得個名啦。牛細果嚟㗎。係啊。牛細果嚟。係。渡輪其實根本就係正㗎，又平又好啊！呢個交通工具。其實應該香港應該發展多啲呢啲水上的士啊。有啊，不過貴咯，所以啲人平咯，搭咯，所以啲人唔搭咯。有水你唔好話乜嘢。啊！你就係呢座嘢啦。夜晚另一樣嘢啦。又影一影啦。搞觀光巴士。幾靚啊！嚟㗎，我可以搭船去嘅喎。哦，OK，好。這邊。明天您将可以看到江汉东钟楼、长鹤楼。影下你啦，行啦，行。我哋上船啊！唔係拆船啊！個半人錢啊！喂，我哋又搭船啊！又搭船啊！呢度係漢口嗰邊。即係呢個高德就貴。霸位啊！咩歌啊？名我唔知。即係行翻頭先金朝嗰度咯。民主路係啊，金朝嗰度。民主路解放路咯。跟住路穿翻入去咪係咯？其實我哋行過去得咯。絕對可以添啦。哇！行翻去嗰個咩戶部巷。香港啲淨係一路朝頭早正見坐咗喺度嗰度把口喐㗎咋，乜都唔喐。我同你講咗，我都話行得翻去咯，部巷咯。見啊！啊！呢度咪任你影咯，影飽去啦，冇人遮你啊！
咩笑容都冇。冇水洗面。啊！我一定要走之前要食呢個鍋菇鍋盔，係啊，但係而家唔得，而家唔得。你得打緊卡啦已經。400幾蚊平嘅，哇！抵到爛啊！我覺得呢度。你睇下上海幾貴啊？上海如果你係嗰個咩黃浦江嗰度啊，好貴啊！嗰度附近啲酒店，即係如果望住黃浦江。睇到望住係走睇啦，而家睇戶外啦，今朝見到個行場。哦，收尾。蘇眉咪食蘇得嗰啲咯，蘇眉。靈魂伴侶啊，蘇眉。去翻嗰間好，去翻嗰間好，嗰間咧整咖啡，係啊，夠卡式啊，夠卡式。鳥屋啊，呢間係啊，依間好耐㗎啦。係咪？好耐，你通常去啲日式百貨公司上邊，唔識。有好多嘅，有咩科咩小學館啊，有好多出版社㗎嘛，呢個其中一個。肥肥阿莊。啊呢個咧，我似我僆仔嗰陣時咧，嗰個匯豐銀行唔係匯豐定係渣打咧，個錢罌啊。哦。咁啊識。咁啊識。即係咁樣一座嘢咧。唔知匯豐嘅，匯豐。
佢所謂蝦咧就係小龍蝦，應該佢哋唔係食我哋嗰啲蝦，佢食小龍蝦。其實冇肉食，冇肉食㗎，咁多，即係佢嗰隻小龍蝦咧，嗰個廣東話，但係你唔知佢係香港定廣州。咁你始終都會係咩㗎啦？即係你用翻你嘅方言。我嘅 partner，即係我 friend，係我哋係嗰個人，咁啊，梗係講翻嗰個話，哎呀，都好正常㗎啦。好似佢哋都無啦啦喺度講英文㗎嘛，跟住仲要個樣，来，这边看一看，逛一逛，尝一尝，可能有是吃的车分，可以到店里面看一下哈。超售调酒接线的店员都会到里面看一看，逛一逛。我都唔會。如果咧佢隻龍蝦識喐咧，就真係好似。茶新式活动14两个，还没有吃茶新。北京路喎。誒闊啲呢度，同埋呢啲靚啊嘛。哦，呢個就嗰個旺打更人啊。係咩？打更人。啊係係。佢叫咩名啊？黃學弟。拉米蘇。Nice to meet you。哇！大佬，冇雪櫃就咁啊！會屙啤啤㗎啦！恭喜你，恭喜！清腸胃啊！哦，都望下啦。喂，呢度咁多嘅，我理你。好嘛，望一望，睇下佢集過有幾集。身边的工作人员。準備去飲咖啡。哦，係幾好。咁你有冇啲糖？
同嘅感覺。係啊，好靚啊，靚嘢嚟呢啲。同嘅感覺。哇，靚喎！係。嗯。嗯。收回英租界啊嘛，勁啊！勝利證明要簽到劉少奇，哦，應該個主意係裝修唔使啊，入邊先嘅。呢度冇名。係冇名。小件物品寄存處。多少位？加年多少位？我要去哪兒？呢度可能唔知係咪一定要寄存？應該都唔會啊。係啊，唔知啊。入口嘅。中國啲全部婦女節嗰啲活動啊。今日8號，冇7號喎。但係其實。嚟武漢呢，係可以成日食到魚，仲要又平又正。檸檬酸菜魚只係68蚊，有咁大個。呢個炒鮮筍同埋肉丸湯，仲有一個飯，唔係係一煲飯。一煲飯。又掃完啦，我哋又一餐啊！我哋喜愛的塔斯汀中國漢堡。